廣州4日3夜夏天，呢個係 Changi Airport，而家搭緊機去廣州。到咗廣州之後，你行差唔多10零分鐘，你就會見到嘅 Terminal One。睇到 Terminal One 之後，你就搭佢嘅地鐵，佢嘅 Metro。咁差唔多搭一個零鐘啦，佢就會到陳春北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，好乾淨。乜都有，就係個廁所用腳有個 sensor 就得扯水啦，好方便，掂都唔使掂。個服務員呢，就特別俾我哋呢個景喺出邊嘅景特別靚嘅，係最靚㗎啦呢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廣東食法，啲碗我哋都要用熱水燙下去，咁先係正確嘅食法啦嘛，咁先算乾淨嘅。下一站食紅品粥，嚟呢度呢就係食起嘅桑拿雞啦。有咩特別？普普通通嘅雞攞嚟蒸啊，好似桑拿咁，哇！特別靚，特別正，仲有服務員幫你煮嘅。放落口之後呢，你就覺得哇好甜。點解一個雞普普通通嘅會咁甜嘅呢？呢個就係佢哋本店嘅秘密。其實成個廣州你都會睇到桑拿雞嘅，不過唔係每一間都好食嘅，好味。咁就靚湯啦。桑拿雞下邊呢就係個靚湯，因為個雞呢嗰啲精華呢就跌落去。海參啦，就好似大閘蟹啦、龍蝦同埋遼蟹。遼蝦就冇睇到啦，可能佢屙尿啦。食完之後就去崇峰山公園嘅行下，呢度呢嘅人就冇咁多。好清靜啊，其實唔錯嘅呢度散步。呢度就係燒鵝再飯店，好唔好食呢？我就覺得麻麻地，酸梅醬油冇，俾7分。而家就到廣州嘅第2日，我哋就第一餐嚟食 omakase 喺玲瓏。第一味餸就係呢個茶碗蒸魚，好甜。第一刺身幾新鮮，你睇個廚師特別專業嘅。一時我覺得你哋究竟有冇洗手嘅呢？應該有啦。呢個就係炭燒嘅魚，帶啲焦味加甜味，又好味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甜品啦。後邊幾味餸，呢個就係個 miso soup。食完行夠，我哋就嚟到呢個 cafe。咖啡粉就1嚿水啦1包，之後就嚟到呢個麵包店，都幾好味，又好開胃。半斤嘅麵包仲大過我嘅拳頭。呢度就係佢哋嘅本地居民人道啦。前面嗰個肥佬就好似係我啦，係我。
家就去嘅廣州 Outlet Mall， 行完之後就嚟到呢個腳神，牌面唔錯嘅，食咧就麻麻地，呢個係椰子雞湯。個就係個咕嚕肉，咕嚕肉係配馬蹄之脆嘅皮毛，攞長煲仔飯。咁第三日就揾呢個早餐嘅地方，揾到呢間，而家就好似 croissant， 不過係扁，有 croissant，係有扁嘅 croissant，上面加啲 cream 啊，加啲芒果。呢個就特別香，特別好食，冇食過咁靚嘅早餐。呢度就係商場入邊嘅有狗啊有貓嘅 cafe， 嘢唔貴，建議入啦。咁下晝飯就你經過呢個國英燉品店。好多椰子啦，呢個就係椰子雞湯，呢個就係椰子切子湯。啲湯其實係好甜好香嘅，呢個切子湯咧特別推薦嘅。呢個就係個龜苓膏啦。呢個就係甜品雪梨湯。呢度就係文化街啦。其實俾你睇佢哋之前以前嘅人金榜題名係點做好嘅。喺文化界呢度有一個阿媽甜品店，好古法嘅做法，好香加糖滑讚。繼續喺文化界嗰度行，好多嘢食啊呢度。第四站呢，就嚟到一個金榜雙皮奶，呢個係炸雙皮奶，呢個就係呢個雙皮奶仲有薑嘅雙皮奶。我本身係鍾意呢個炸嘅雙皮奶同埋普通嘅雙皮奶。呢個薑嘅雙皮奶其實都唔錯嘅，好滑絲滑，我比較鍾意呢個。你就喺呢度啦。好，晚餐點就係嚟呢度順德粥底火鍋啦。佢就係打邊爐，不過佢係用粥做佢嘅底，好新鮮啲料。好特別。新鮮超大蠔，呢個就係蝦膏，啲嘢就掉入嗰個粥底嗰度，就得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喺廣州嘅最後一日嘅朝頭早，喺我哋最鍾意嘅地方用邊排骨，我哋嚟親就一定會嚟，我哋釣超大排骨。佢嘅排骨唔係蒸嘅，係炭燒嘅，又特別香。
建議早啲嚟，太遲嚟啊你就要排隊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第3碟家腸，都係好香，好韌。個龍邊排骨嘅店係離市區好遠，所以我哋要搭火車翻去呢個三元宮。所謂入屋叫人入廟拜神，呢個三元宮你得求籤。晚餐就嚟到呢個客家食品，呢個鹽焗雞特別香。之前我哋嚟呢度食到你嘅咕嚕肉就係最靚嘅咕嚕肉加馬蹄，不過而家嘅廚師改咗，其實係加一啲水果入去，普普通啦，冇咁靚嘅。呢個湯又係麻麻地嘅，呢個豆腐就靚啦，客家豆腐。吱聲嘅。咁而家就翻去新加坡啦，喺機場嗰度食最後一碟燒鵝啦。OK 啦，拜拜，我哋下次見啦。